即如果你話20000點係短期阻力咧，其實就真係而家你再上空間都唔係好多嘅，講緊都係幾百點啫。咁所以變咗呢段時間嚟講咧，就可能就暫時都係觀望住先啦，未入市嘅朋友。咁如果你真係假設啦，20000點遇到個阻力啦，跟住回翻轉頭喎，回翻轉頭嘅話，你比較上係穩陣少少嗰啲買入位咧，可能都要等個指數睇下有冇機會入挨翻近19000嗰邊啦，最好又穿一穿添啦，落翻入咪8000幾咧，就嗰啲位係比較上合適啲。咁到時你搏就搏翻啲所謂beta 值比較高嘅股份咯。咁講緊都有啲新經濟股啦。另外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就如果你比較選擇咧，我暫時啦都係會睇翻啲咧中特股概念嘅，即係派息比較高嗰啲股份。因為始終我暫時睇個市咧都仲一個上落市格局啊嘛。咁你上落市格局咧，其實就你要捉個位捉得比較好咧，先至有機會有個炒作空間喺度。否則嘅話咧，我情願咧不如揸住啲有息派嘅股份比較高息咧，定期即係定穩定咁收息就算數啦。所以如果你比較選擇咧，我都係揀翻從嗰個股息率出發一啲高息嘅股份先嘅。OK， 咁即係都係中特股，而又要派息穩定、高派息嘅股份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我諗，譬如你話好似一啲中資電信啊，甚至乎四大內銀啊呢啲，雖然有啲大行就好似睇淡啲四大內銀啦，但我覺得又唔使太過擔心嘅。即係以前有啲譬如話好似2008年啊、2009年嗰啲時間啊，全球個情況都唔係太理想啦。當時有金融海嘯呢啲，其實你見啲內銀股派息都冇令大家失望，所以我又唔係太過擔心話嚟緊佢哋會唔會減派息嗰個問題咯。